together， 又係時候一齊做運動。今日咧由兒童體適能教練蔡千月帶領我哋做2個唔同嘅訓練。大家好，我係 Hilda 姐姐。我哋首先會同大家做平衡訓練嘅。而今日咧有3位小朋友同我哋一齊做運動嘅喎，分別有 Jaden、Taylor 同埋 Darren 嘅。Hilda 姐姐，我哋準備好啦，係咪可以開始訓練啊？好，我哋會先做一啲熱身運動先嘅。好啊！大家可以埋翻去大家個飛碟前面。好，第一個動作，我哋大字形咁企，2隻手打開，盡量闊腳少少會易做啲啊嚇。好，然後我哋將我哋嘅右手掂左腳腳尖，然後記得要翻中間，站立翻好先，再去，冇錯，翻中間，再做左邊。大家 keep 住呼吸啊！好，然後第2個熱身運動啦。我哋首先將手放喺我哋嘅腰前面，轉頭我哋要將膝頭哥提高少少 ，OK， 然後跑，係非常好啊！大家要跑快少少啊，因為熱身嚟㗎。好，做完熱身運動啦，咁我哋今日會做一個平衡訓練多少少，所以單腳企嘅動作會多啲啊。Work out together, let's start。第一個動作咧，我哋先將我哋嘅右腳踩住地下，係冇錯。然後2隻腳向外，2隻手向外伸，係啦，方便我哋平衡嘅。然後我哋坐落去嘅時候咧，如果右腳踩住地下，我哋就用左手掂腳尖，我哋慢慢落去，掂完腳尖，企翻直晒成個人。係啦，然後我哋再落去，然後企直，冇錯。做完3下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換一換腳啦。冇錯，落去嘅時候可以曲一曲膝頭哥，係啦，曲少少。大家都做得好好啊！做完3下就可以換一換腳啦。冇錯。另一隻腳大家可以又係曲少少膝頭哥落去。好，然後我哋做第2個動作咧，就係單腳站立跳啦。又係同樣，我哋2隻手向外伸展，都係做右腳先。係啦，今次我哋咧垂直咁樣跳就 OK 啦。係啦，跳完我哋就咁着地，冇錯。進階1下難度咧，我哋就可以蹲低少少，跳起。跳完之後，我哋盡快蹲翻落去，再跳，盡快蹲翻落去。係啦。做完3下，我哋又換一換腳咯，又係可以先跳起，垂直企翻直先。如果想增加難度咧，蹲低，然後跳，再蹲低，跳，好好啊！隻手可以再打開啲，係啦，你個平衡就會好啲啦。冇錯。隻手一路 keep 住都係啦，喺呢個位，你個平衡就可以好啲啦。冇錯，做完咗嘅，我哋試下轉右腳啦。試下轉右腳啊！冇錯，非常好啊！係起跳，呼，係冇錯。跳起嘅時候呼氣，大家都做得好好啊！然後我哋咧就再轉另一個動作啦。同樣都係啦，我哋1隻腳站立，然後2隻手向外打開。今次咧，我哋喐動嘅咧就係凌空嗰隻腳咯。首先將我哋嘅左腳向外打開，係啦，保持住右腳嘅平衡，然後輕輕收翻埋嚟，再將左腳向後伸隻腳，係啦 ，keep 住保持平衡，再翻中間，再到左腳，係左腳伸出去，翻嚟向後踢。做完3次之後，我哋又換另外1隻腳啦，到左腳企喺地下，向外右腳係啦，再向後，冇錯。我哋嘅上身盡量保持垂直啊嚇，係啦，1隻腳拎高，冇錯，係啦，非常好。隻手要拎高啲，平衡就會好啲啦，係啦，冇錯。非常好 ，good。
我哋上身盡量固定，淨係將隻腳向外喐。冇錯，good good good， 係好好，非常好。你都係隻手打開，咁樣先平衡更加好嘅，冇錯。右腳向外打開，冇錯，再向後。好，然後我哋就再做一個4點跳嘅動作啦。首先我哋企喺最左下角嗰個飛碟度先啦嚇，然後我哋單腳企，係啦，可以伸隻手出嚟平衡都得嘅，冇錯。然後咧記得唔好踩到個飛碟啊嚇，如果唔係就會跣低噶啦，小心啲跳。首先我哋向前跳先，係啦，然後我哋順時針，所以我哋而家係跳去右手邊嗰個飛碟，嘿，係啦，企穩，然後再到後邊跳。冇錯，然後我哋要再去返我哋起點嗰個飛碟度跳，冇錯。然後我哋轉腳，同樣都係前右後左咁樣跳，冇錯，非常好。後係啦，再到嗰邊左邊，係 good good good， 冇錯，係。小心，係啦，跳。大家記得企穩咗先至再跳另一個方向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未拎翻好個平衡，就會好易會跌親噶啦。冇錯。好，最後一個動作，大家可以咧企翻喺個飛碟後邊。冇錯，我哋先喐一喐個腳腕，做咗2下先，叉住腰。係啦，我哋2隻腳一齊趌高腳尖，感受下個小腿嘅感覺先，2下。好，然後我哋又單起一隻腳，係啦，我哋站立嗰隻腳咧，慢慢趌高個腳尖，係啦，然後慢慢落翻去趌高腳尖，慢慢落翻去，然後再轉腳，同樣都係拎高其中一隻腳，趌高腳，慢慢腳踭落翻去。趌高腳，慢慢落翻去。係啦，試下慢慢腳係，試下趌高 hold 一 hold 先，再慢慢落翻嚟。係，單起一隻腳，係啦，趌高係啦，慢慢落，好好啊。好，睇下姐姐點先。係，慢慢趌高，慢慢落，非常好。好，大家可以休息。做運動咧可以促進肌肉發展，所以對小朋友嚟講都好重要嘅喎。訓練平衡咧可以幫助小朋友日常生活冇咁易跌倒㗎，所以大家要多多練習頭先以上嘅動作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休息一陣，轉頭翻嚟再同大家做第2個訓練。